講翻今日嘅主題啦，係啦，咁究竟婆婆走咗之後，畢業之後，我學到個8堂課係啲乜嘢咧？慢慢。咁頭先講翻就係嗰個第一樣嘢，我覺得唔係呢8堂課講緊係咩咧？其實同曉麗一齊傾出嚟，其實就係我喺過往嗰幾年咧，作為一個隔代在職照顧者，我當中有啲乜嘢嘅得着，同埋覺得好重要，同埋好幫到我哋手去令到照顧婆婆叫做冇咁困難。係啦，我覺得呢一啲嘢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同埋可能大家都會經歷緊或者啱用。因為而家你問翻我，好多人都話婆婆，我其實問我婆婆難唔難湊？我話婆婆其實真係唔難湊，即係係啊，真係唔難湊。我當然即係相比起知道其他好多同路人係遇到好多困難，面對好多嘅挫折，好多嘅問題，但係點解成日睇過文文你咪刻意唔講話啊？我又咁當然有啲唔好嘢又會少講啲嘅，但係我真正係經歷到好大嘅問題咧，就真係唔多。咁所以係喺但係我哋當然喺咁即係相對容易啲去行得順暢啦呢一條照顧路。點解咧？就唔係就係哇，因為媽媽照顧咯，因為你同你爹哋媽咪照顧，唔係嘅，係因為我哋身邊有好多人幫我哋，同埋有好多嘢夾埋先至成就到嘅。咁我就想同大家分享當中其中8個要點啫。其實 much more than that 嘅，但係我知道時間關係又唔可以太詳盡去講。咁第一樣嘢就係關於個身份認同。咁我唔知在座可能大家都會嚟得大眼嘅，我覺得都已經呢樣嘢應該會 strong 啲嘅，即係知道大家本身已經係一個照顧者，或者係可能係叫做係啦支援嘅照顧者都會有。但我其實咧頭嗰幾年咧，我唔敢用照顧者身份去講，因為根據政府嘅法例係要同住啦。有親屬關係啦，俾受薪呢3個點都我中嘅，但係早幾年咧，如果有印象咧，係要唔知仲要每個星期定每個月咧，又貼身照顧幾多個時數噶嘛。咁我嗰陣時返緊工，我點會有嗰個時數咧？咁我一路都唔敢 claim 自己係一個照顧者，亦都當時因為主力照顧者係我爸爸媽媽加埋姐姐，我仲要返工。咁雖然後期轉咗 freelance，咁所以我一路都唔敢講照顧我自己係個照顧者，直至到咁我甚至乎亦都因為咁，我唔敢去揾一啲照顧者支援嘅服務啦。咁我有一次就好似大家咁樣，又係去聽一啲照顧者講座。直至到有一次就係我又係問有位資深社工，咁我又問佢一個迷思啦，我點樣先係一個界定一個照顧者？跟住佢就話：你唔想理咁多，你覺得你係就係㗎啦。跟住呢樣嘢係真係棘醒咗我咯。咁我跟住我心諗，係啊，我唔係日日喺床邊嗰個，咁但係我其實背後做緊好多嘢，我會幫婆婆陪診啊，我會做好多嘅服務嘅申請啊，會做好多 research 啊，咁我都會做我爸爸媽媽嘅支援啊，即係譬如姐姐放假，我就係個睇假姐姐啊咁樣。咁所以就我自此之後先至敢講自己我係一個照顧者，我亦都敢喺 Facebook 同大家分享我都係一個照顧者，甚至乎我敢係用照顧者身份去參加一啲嘅活動，或者係揾一啲嘅服務咁樣，係咁，所以就而家又去翻，我就而家喺畢業照顧者同埋準照顧者嘅階段啦。跟住係去到被照顧者。被照顧者咧，就係因為我覺得每個人自己都會有機會被照顧噶嘛。咁我自己同埋其實我而家係 parallel 緊噶喎，我都係我媽咪煮飯我食噶喎。係啊，咁所以我都會係一個被照顧者角色，同埋我唔知道發生咩事，唔一定係老啲嗰個係被照顧噶嘛。後生可能我哋自己有時身體體弱啊、發生事啊、意外啊，都會係成為翻被照顧者噶嘛。所以我自己點解 learn 咁多，就係我自己照顧其他人之餘，有一日我自己都會成為被照顧者。同埋係咪曉蕾講嘅咧？我記得有一次就係我哋要學識成為一個好被照顧嘅人，定好臭嘅人啊？係我好一路印象好深，訪問一個照顧者，我問佢學到啲咩嘅，佢就話俾我知，如果有一日即係佢話我學到嘅嘢就係，如果有一日我要俾人照顧嘅話咧，我要成為一個容易俾人照顧嘅人。係呢樣嘢，嗰個女士係真係冇得頂。
個女士係照顧咗佢媽媽，即係個好漫長嘅時間。咁我後來我有機會識佢個女啊。咁原來呢個媽媽基本上係照顧完咗佢嘅媽媽之後咧，好快就癌症，好快就走咗。係，即係佢自己作為被照顧者嘅年期，嘭一聲係即係2月計啊嘛。咁但係當然再同佢個女傾，佢個女又有好大嘅唔捨得啊，即係佢個女冇咁長去照顧佢阿媽，即係佢又有好多可惜喺度。所以如果係好好呢個 point 呢個點咧係我自己加落去，好多時都未必會講被照顧者，即係自己成為被照顧者嗰個身份。但係我一路感受到係，可能我自己就係同時間會成為被照顧者嘅喎。咁嗰個準備係點咧？所以我自己都簽咗呢一個嘅持久授權書俾個父母，簽訂咗。咁第2堂課就好重要嘅就係溝通。講緊溝通呢個範疇咧係幾個層面嘅。第一樣嘢就係因為婆婆有腦退化啦，如果在座都係照顧有腦退化嘅老人家嘅話咧，佢可能係聽力就真係比較差啲啦，講嘢又唔知佢講乜啦，到後期啲跟住語無倫次啊，又不停 repeat 啦，跟住到寫嘢又係啦。咁甚至乎好多去到溝通就係佢自己做好多嘢咧，譬如我婆婆咁儲廁紙，原來儲廁紙之後問佢點解要儲啊，話要咯。咁咩點解要先得㗎咁樣？但係因為呢一啲可能少少佢哋嘅一啲嘅 behaviours， 但係會如果我哋唔識得同佢溝通嘅話咧，家人會同佢中間做咗好多嘅誤解，或者係會做咗有啲嘅conflict 出嚟。咁即係我就呢一個溝通亦都包含埋係同屋企人嘅，係啦，即係我學咗點樣同婆婆溝通之後咧。我就知道原來我唔止淨係我同佢溝通，係我要分享埋俾屋企人知，甚至乎工人姐姐知道佢要點同婆婆溝通，同埋要話俾佢知婆婆原來咁嘅狀況咧，佢唔係玩嘢，佢唔係搞破壞，佢係真係因為有腦退化而去到冇辦法可以學以前咁樣再好好溝通。咁所以我哋係要學，同埋發現我哋掌握咗之後咧，後邊嗰啲麻煩嘢咧，即係譬如佢發脾氣啊，或者係搞到佢心情唔好嗰啲咧，係大大減少咗好多好多。同埋永遠咪就係溝通嗰啲就係即係聽完就咩咯，算咯，係啊，即係唔好即係認真變輸了啊嘛！即係如果同一個腦退化嘅老人家去 argue 嘅，佢一定拗唔贏，同埋佢永遠都係會喺佢自己係開心小世界入邊，同我哋嘅世界係會有啲不一樣。所以嗰個溝通同埋理解係好重要。咁另外一個溝通咧，就係同外圍嘅人溝通啦，就係所有嘅支援隊伍，包括醫護啦，係啦，醫生、醫院啦，譬如，所以我就亦都係會，即係婆婆嘅覆診基本上全部都係我主力去做嘅，因為我越發現咧，原來係交俾譬如我爸爸媽媽唔係好識得同醫生溝通嘅話咧。就好 typical 就係個個都去，譬如去老人科或者係內科婆婆嗰啲覆診咧，次次都係5分鐘就出翻嚟噶嘛。我每次可以起碼傾20分鐘㗎，跟住都話你點可以傾咁耐嘅？因為我要做功課咯，我會寫定啲嘢 mark 定我每一次問，我要佢唔會問我嘢嘅，因為佢驚想快啲叮 next 咁樣問。但我哋掌握咗之後咧，我就可以 keep 住去問佢嘅，或者我需要啲乜嘢叫佢寫 referral letter 啊，要幫我哋寫咩信啊嗰啲，就把握個10零20分鐘咧，佢就可以幫我哋做晒。即係你 keep 住問咧，佢哋會願意答嘅，就唔會下下都就即刻踢走嚟嘅。嗱，所以我哋要掌握嗰個溝通咯。嗰個時間同埋個技巧。咁第3課咧就係同理心。同理心，我諗好多人都話同老人家都要有同理心。如果同一個腦退化嘅老人家，更加需要同理心，因為佢唔識講，佢唔識得表達。咁例如我哋買好多嗰啲復康用品俾婆婆，究竟啱唔啱佢用啊？輪椅啊，啲防搣片褲啊，甚至乎尿片。婆婆唔會識得講話好唔好用啊，舒唔舒服啊？可能係早期啲嘅老友記都仲講到，但我婆婆一嚟就已經中期啦咁樣，咁佢都講唔到俾我哋知，咁唯有就係自己去試咯。我就係嗰種係又係好奇寶寶會試。我之前早幾年我真係自己呢張相唔係啦，我真係自己試咗3日3夜着屋企所有嘅失禁產品去感受婆婆點解摷片同搣片。
即係佢搣片，我會戥佢唔舒服，佢會好 messy。第二朝又幫住 pat pat 咁，我驚佢凍親。問佢點解婆婆點解搣，佢就唔要。咁唔要答解決唔到問題噶嘛，咁咪一而再再而三都唔係辦法，咁真係唔知喎。咁問個專業人士，佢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案，咁但係又真係解決唔到，唯有就自己去試去感受咯。發現之後原來A product 加 B product 咧，原來係咁唔舒服嘅，跟住有啲乜乜乜咁樣，自己感受過就知道，先至知道原來婆婆嗰下佢嘅感受係點樣。除咗呢啲，我甚至乎去會參加一啲譬如腦退化嗰啲 VR 嘅工作坊啊，真係代咗入去試下，或者係有啲模仿老人家又行得唔好嗰啲嘅活動咧，嗰啲好多㗎，係啦，大家都有機會可以試下，就知道原來喺老人家真係個身體狀態嗰個情況下，少少感受下，即係冇辦法 100% 㗎啦，都有少少感受下佢哋嘅感受係點樣，就知道我哋可以即係照顧上或者日常生活上可以點樣同佢多啲嘅即係掌握佢嘅中意同唔中意咯。咁另外第4堂課啦，係啦，冇錯。冇錯，我唔係，其實呢幅相係，如果大家可能有啲咧朋友仔有聽過我喺出邊嘅分享，呢幅相我都一路係有擺喺度。而事實上真係，我最早期我頭先分享過啦，就係我哋屋企冇照顧有腦退化老人家嘅經驗，咁所以係零嘅。當初連阿公廿幾年前就佢都冇腦退化嘅，但係佢有吞嚥困難，咁所以係乜都唔知。咁唔知嘅情況下，又要去照顧一個老人家點咧？咁啊上網睇嘅啦，上網睇，但係發現當時好多官方嘅資料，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受，就係每一粒字我都睇得明，但係譬埋我就睇唔明咯。同埋好多時就係睇完之後，跟住我知道腦退化又分呢幾個 type 啦，又知道唔同嘅levels 啦，跟住 what next？ 我下一步我可以點樣做？或者係我遇到吞嚥困難，我要點樣做？咁好多資訊我都冇辦法好 straightforward 話到俾我知。咁同埋要知道嘅實在太多啦。咁所以好感謝，真係大眼係佢哋嘅呢本資源地球當初係幫助咗我好多好多，同埋佢哋網上嘅資訊，同埋會幫我抽絲剝繭，起碼我知道原來做腦退化評估，我係揾一個人係叫做職業治療師嘅。咁我以前都以為職業治療師係做職安健嘅啫咁咯，或者係吞嚥困難點解要揾言語治療師啊？我婆婆講嘢嗰次都仲講到嘅喎，但係原來吞嚥困難就係要揾言語治療師。呢啲資訊我哋一般嘅照顧者都唔知道喎。咁所以就冇辦法去揾到我哋啱嘅服務，但係永遠好多嘅機構咧，佢哋就會話擺咗啲資料出嚟㗎啦咁樣，但係我哋係有查過，我曾經有見過有職業治療師呢個 term， 但我唔知道原來我哋做認知評估係要揾職業治療師嘅，或者係其他嘢，或者買個輪椅或者買個 walker 加個評估都係要揾職業治療師。呢啲嗰陣時嘅資訊唔多，嗱我講緊係8年前啦，而家當然就好幸運地多咗好多嘅，咁但係多得好多得嚟，我亦都身邊依然有好多朋友都係未有機會接觸到嘅，咁但係我都知道大家，尤其是係啦，大眼嘅團隊好努力咁樣就係將好多呢啲嘅資訊去分享俾我哋啦。咁我自己點解亦都會做繼續 keep 住喺特別啲 page share， 就係因為我當年係撞過好多嘅板，浪費咗好多嘅時間。我婆婆就話叫做延緩，即係佢嗰個狀況唔係好危急啫，我都有啲時間去慢慢撞下板啦。What happened to someone 佢真係屋企可能係一個突然間意外，或者係 cancer， 或者係乜嘢好急需要一啲嘅資料嘅時候，佢哋邊度仲有咁多時間去撞板？所以我就好想喺特別啲 page 嗰度透過咁樣去將一啲我撞過板嘅嘢話俾大家知，或者係有啲乜嘢好嘢，亦都分享俾大家知，就話有機會嘅話就可以即係直接攞嗰啲去使啦，或者去睇下嗰啲嘅服務啦咁樣。咁亦都係參加唔同嘅活動，去識到一班同路人啦，好似大家今晚嚟咁樣啦，咁樣大家有機會陣間又同隔離傾下偈啊。咁另外除咗文字上咧，我自己係好中意嗰啲
hands on 嘅 experience 嘅，所以我都會參加好多唔同嘅頭先話體驗嘅工作坊啦。婆婆嗰陣時未需要食軟餐，但係我都會想去學了解乜嘢係軟餐點樣整除咗我自己之外咧，連工人姐姐都好需要發覺，因為發現好多人以為請個姐姐翻嚟就乜都識㗎啦，其實唔係。佢係一定比我哋識得更少。雖然佢以前可能有過照顧老人家經驗，但係佢都每個老人家都好獨特㗎嘛，所以佢哋嘅需要都好不一樣，所以就都好需要話翻俾姐姐知嘅。咁我哋嗰陣時就安排咗去參加社署，都有啲好平，唔知幾百蚊就有4堂嘅。培訓課程俾姐姐嘅，有英文版同埋有印尼話版咁樣嘅，咁就好適合佢哋去了解去學咁樣。每個區都有嘅，大家可以留意下。除咗姐姐之外咧，我屋企仲有2個寶貝噶嘛，佢哋都要知，因為佢哋就係平時都好多次照顧婆婆嘅，咁下下淨係我同姐姐知道晒唔得噶嘛，咁同埋佢哋都仲好樂於去一齊照顧婆婆，唔係就話你哋搞掂就得啦咁樣，咁佢哋都好想知，咁所以我都會邀請佢哋一齊去了解一啲嘅譬如呢個就係 VR 體驗啦，腦退化佢哋即係知道原來腦退化係咩一回事啦，去啲樂齡科技展去睇下啲產品我哋亦都繼而會知道俾佢哋知道又如果屋企有需要嘅話，都可以考慮嗰啲嘅方案去叫做改善或者係買嗰啲嘢去俾婆婆咁樣，就會同埋佢哋一齊睇咯。咁當然相影咗出嚟就咩，但係我邀請佢哋係邀請咗好幾年，係啦，樂齡科技展我自己都去咗5-6年之後，每一次我又唔係頭嗰幾年嘅，後期嗰幾年都每一次都有邀請佢哋去，都仲有好多藉口都話得啦嚟睇得啦乜，因為我始終係隔代，我唔知在座有冇啲都係隔代照顧者咁樣，即係要 persuade 長輩去再照顧再上一輩咧，中間係唔簡單嘅。咁但係到最尾佢哋都終於啦，係啦，肯踏出佢哋嘅好大步，就陪我去即係去呢個係 A 加嗰個嘅嗰個 showroom 啦，另外亦都去樂齡科技展咁都好值得去睇。咁第5課就係善用資源啦，呢一個都真係好重要。頭先提及過，我個屋企大部分用嘅服務都係公立服務，咁我哋都係日間中心用緊津助日間中心啦，物理治療師同職業治療師上門嘅都係經公立醫院轉介嘅啦。有啲朋友可能以為，朋友好耐喎，幾年都未必排埋，或者係新症係年幾2年先排到。我唔係，我婆婆睇完之後1個禮拜就已經可以安排到第1次上門做評估，跟住有需要就係再之後隔多幾日翻嚟屋企再幫我哋處理其他嘢。咁但係當然我好知道每一個區唔同嘅 operator 咧係有唔同嘅輪候時間嘅。係啦，我諗在座有位朋友就係知我講乜嘢，即係我哋都有交流，因為我都有同好多其他嘅照顧者 keep 住有分享。我哋都你嗰邊排得咁快嘅，我嗰邊真係幾個月後成年都未必排到喎。但係呢個係醫管局㗎嘛？醫管局㗎，你話排年幾嗰啲係社署。都又唔係嗱，有朋友領頭唔係嘅，即係唔同區係真係唔同嘅 operator 咧，佢哋嘅時間可能係人手都有啲不一樣，所以就大家亦都不妨問咗先，係啦。如果真係唔得嘅，等得耐嘅，先至再考慮第2階段，咪就係可能用啲乜乜券、乜乜券，跟住再 last resort 嘅咪就係真係自己私營咯，即係都有幾個選擇去做，咁所以就係公營嘅都可以好快咯。咁當然佢哋就未必可以話每個星期嚟都幫你做 keep 住恆常咁做服務咁樣，但起碼都嚟過1-2次，攞咗初步一啲嘅資訊信息先，咁樣都可以解決咗我哋一啲嘅迷思啊嘛。頭先講就係有啲嘅樂齡科技嘅產品都可以租借啦，係啦，即係唔一定要買啦。咁另外第6課自立支援照顧呢個 terms 我唔知大家有冇點聽過，可能嚟得大人多嘅朋友就都有多聽，係啦，咁啊接觸呢樣嘢幫助咗我哋屋企好多，因為有人問，其實好多時如果大家都係照顧腦退化
老友記嘅話咧，去到某一個階段咧，大家都總會要食啲藥啊，可能係要控制情緒啊，瞓得唔好啊，就要食安眠藥啊，食啲精靈藥啊，或者要食啲蛋白乜乜乜啊，supplements啊，好多藥係話叫做幫助延緩嘅。但係我婆婆叫做確診咗8年，就住腦退化，我哋一粒藥都冇食過。有人問我嚇，點解可以唔食藥？因為冇需要，即係我點解冇事？婆婆又冇狀況，我咪唔食咯。但我又頭先我又會迷思翻啊，佢冇狀況係因為佢本身真係冇狀況啊，定係因為做咗其他嘢而令到佢冇狀況咧？咁我自己就可能佢係有啲天分嘅，得天獨厚嘅呢個婆婆，但我亦都信係有啲嘢係我哋做咗去幫助，令到佢可以即係嗰個階段大家過得舒服啲嘅。例如就好多我係非藥物治療嘅嘢，我哋做咗好多。例如就佢早幾年真係跌斷大髀骨，我哋都堅持去俾佢去復康即係呢個期治療，佢都住咗成個月，去慢慢去學翻行啊，去學翻去用廁所啊，就唔好話跌一跌，好多老人家都話從此唔行得，唔可以再自己去廁所，係啦，或者係甚至乎跌一跌之後有統計係，我唔知係咪可能嗰度幫我 correct 有好多老人家跌完一次大件事之後咧，係1年內離世，而嗰個離世唔係因為佢跌死。係因為佢其他可能係抑鬱啊，可能係佢其他併發症啊，各樣嘢導致到佢離世嘅。咁所以嗰時婆婆跌親我都好驚㗎。我話咁大件事嗰陣時好，一嚟之前做好多預防嘢，令到佢唔好跌啦。希望，但點知最尾都真係跌，仲要跌得好大件事，仲要喺疫情期間係啦。咁最尾醫生都有信心話可以幫佢開刀雙眼螺絲，咁醫生都有信心嘅，咁咪做咯咁樣。咁做咗之後，佢又真係好叻地，都年齡後咧，又慢慢行翻。其實我婆婆可以行到係直至到今年年初，係啦。其實佢今年年初，如果我 insist 咧，佢都仲可以行到啲嘅。不過我哋又真係驚佢真係跌啦，去到嗰個階段，同埋見佢開始好攰啊，所以我哋就冇再堅持要佢係不停咁樣去每一日去行啊各樣。所以佢上年咧，佢依然每一日去。我哋住村屋㗎嘛，就屋企附近散步，起碼行半個鐘，佢都 OK 嘅，揸住個扶行架咁樣。係啦，咁我哋就自由之quyền，我哋就盡量係做到唔約束啦，唔用尿布啦，即係台灣嗰陣唔用少啲啦。香港可能好難係不嘅，我哋只可以盡量減少咯，同埋唔臥床。咁呢3個大方向咧，我哋做咗唔同嘅嘢，亦都係譬如婆婆生活上，其實咧。我相信婆婆到走嗰一日咧，佢都唔知自己有腦退化嘅，佢亦都唔知道自己中過 COVID 嘅。佢喺佢自己開心小世界入邊啊嘛，日日返夜間中心，我都係同佢講，喂，去打麻雀咯，好啊，佢就去打麻雀，打完麻雀翻嚟，今日打贏咗幾多？邊個贏啊？我贏咗，打咗幾多圈啊？3圈，日日都係講呢一樣嘢。咁當然即係知道個準確真確性有係邊啲啦。咁但係我哋唔考究，佢每一日開心咪得咯，唔需要話你唔係嘅，你今日冇打麻雀咁樣，你今日唔係玩呢啲，你今日唔係食糖水，你食咗燒賣，我哋唔 insist。佢每一日都係重複同一個開心 routine。咁生活上咧，我哋其實做叻啲嘅老人家咧，就係可以做到多啲嘅真係訓練啦，跟可能唔同嘅治療師或者係教練去做運動啊，做訓練啦。但我婆婆已經去到個階段咧，係唔會聽人講㗎，即係已經有聾聾地啦，得返30聽力，跟住又唔跟指引啦，係好難去跟啲阿 Sir 同姑娘去做運動同 exercise 嘅。咁所以就只可以喺生活上咧，不知不覺中就攝啲訓練落去，而佢自己又唔知。即係例如佢除咗件衫出嚟，我咪 insist 要我自己去懟個衫架喺度，佢咪要自己掛咯，佢要自己除褸或者扣褸，扣名咗冇所謂。媽咪煮餸咁啊，會俾佢搣下菜殼啊，搣下豆芽啊，食嘢佢食到盡量俾佢食。即係所以大家點解會見一嚟婆婆又真係為食啦，佢又好神奇，又真係又仲食到啦。當然我哋都會擔心佢會唔會容易啃親嘅，我哋會睇住佢，會剪細啲啊。亦都會備咗一啲危險食物嘅。
咁佢食到呢個疫症期間，佢仲可以真係咁大碟食晒喎。所以大家點解會睇到我成日會分享佢食嘢嘅 post 咧？係因為佢真係好中意食嘢，而佢食嘢就開心，佢開心我哋就開心。好簡單咋，就食燒賣、燶鳳爪就好開心噶啦，日日都係咁樣，咪由佢食咯咁樣。咁啊，仲醫生有啲人就話：哇，要唔要戒口啊？咁大年紀戒乜啊？醫生都係同我哋咁講嘅，唔好搞佢啦咁樣。就好似頭先話啊，腎病啊，腎差啊，咁大年紀又唔好搞佢啦，仲洗腎咁樣啊，舒舒服。有冇啲大問題啊？冇就由佢啦咁樣。咁就自立支援有個大嘅範疇，就係我哋家居改善係會幫到手嘅，即係例如要換翻啲扶手啊，後期驚佢自己落床又加咗離床警報器啊，但係我婆婆仲依然好精咧，佢會識 jailbreak，因為嗰時有2個扶手咧，佢會識得自己一撳個安全掣就燙咗落嚟，所以我就揾條皮帶仔扣住啦。但佢嗰時好醒咧，識得喺櫃桶自己摷個指甲，但明明平時係姐姐同佢剪指甲噶喎，佢會自己剪爛咧。佢因為嗰朝我哋係一起身，阿姐姐見佢揸住咗一條爛咗嘅皮帶，嘈咗喺床邊。佢話：你睇下咁樣，跟住我懟翻條皮帶俾婆婆，我話：你頭先做咩嚟？佢話轉咯，佢就好淡淡又轉咯。佢唔講其他嘢，好 cool 啊佢，好正。咁所以佢就係從此我哋發現原來係唔 work 嘅條皮帶，所以大家好醒。但係我哋係咪因為從此咁樣而要綁佢，要唔俾佢落床咧？我哋唔係我哋嘅選擇，我哋係寧願係最尾，我哋其實係換咗張醫療床，我都未 update。咁我寧願去係即係譬如張床降低啲，佢落地會減少個風險啦。側邊譬如呢啲尖角嘅位啊，全部搬走晒啦，就算跌親都冇咁多障礙物喺度嘅，即係我哋會喺呢啲位度入手，就唔係話唔俾佢落床咯，因為佢咁中意去街，跟住如果又唔俾佢出去咧，我哋又唔想，又即都知道佢嗰個情緒會影響得好犀利，所以我哋嗰陣時都可以的話，都堅持每一日都俾佢翻日間中心，即係除非有一日佢可能好攰，或者我哋同佢去飲茶就請假，咁 otherwise 都會出下街咁咯。咁另外一個自立支援咧，我哋係啦，我哋係多方面去日常訓練去嗱，食嘢係一個啦，其實選雞腳咧係好高難度嘅，佢真係自己選，其實係做緊嘴部運動啫嘛，做吞嚥困難咪係就咁樣喺度選做訓練咯，跟住佢又貪靚喎，即係睇呢啲咪可以練 focus 咯。咁啊，同佢行街咁啊，佢其實唔會真係買餸噶啦，咪同佢認下啲嘢啊，認下啲顏色啊，問下佢中意想食咩餸啊，同佢即係做下腦部訓練呢啲都會有，所以好多都係融入咗喺日常生活中嘅事嚟嘅。咁另外就打麻雀真係非常之好嘅。我婆婆喺日間中心，或者我哋屋企有時都會同佢打下麻雀，但係到後期都會有啲大相公小相公嘅時候出現啦，咁啊包容下佢啦，咁佢有時都仲會嫌人慢嘅咁樣。佢100歲生日嗰日，我哋仲同佢第一次試玩電動麻雀，即係一啲新科技對於老人家可能係好抗拒。佢話唔係喎，見到咦有嘢升上嚟嘅，咁好玩嘅繼續打咁樣，係又好 OK。捨無不治，我哋照顧咗婆婆咁多年，即係同佢住咗咁多年啦，直至到佢返日間中心。咁我哋間中心好好，佢會咧係會久唔久 send 一啲相俾我哋睇嘅，就係睇婆婆喺中心玩咩活動啊，食咗啲乜嘢啊咁樣。跟住有一次就見到寫大字，哇！婆婆識寫大字嘅咩？從來唔知。唔好話我做孫啊，我媽啊做咗佢幾廿年女都唔知。因為婆婆根本就係生完啲細路之後，一路就好努力咁照顧啲後生，都冇做過呢一啲嘅寫無不治啊，畫畫都冇做過。但係原來佢嘅技能依然在，呢個揸筆揸到幾正嘅。係啊，姑娘話冇啊，冇教佢㗎，一揸就咁樣啦，已經原來係 in the blood 嘅。原來好多老人家好多嗰啲細個學識嘅技能咧，仲喺度，所以就後尾我哋知道佢又中意寫，同埋一寫咧呢隻清水貼好好啊。佢寫得慢啊嘛，寫完呢幾行寫到尾咧，前面嗰啲又乾咗透明咗，佢又慢慢寫，跟住就可以寫半個鐘，靜靜地喺度咧，唔錯嘅嘢嚟啊，又唔會污糟喎，幾好啊呢個，咁佢又中意又認下字，
係啊，清水貼嚟嘅呢個清水咁就得㗎啦，好 OK 㗎。晾翻乾就會清水本無不死。係啊，整水嘅啫。紙本身係啦，但佢乾咗咧就會變翻透明咯。咁冇關係啊，正嘢嚟㗎呢個，好推介啊！係啊，又唔咩事咁樣一張畫布仔咁樣㗎咋。文具簿有冇買？有，因為啲小朋友好似真係。係啊，其實係即係啱啱開始試，佢係有啲臨貼，即係咁樣，有好多唔同款嘅字可以揀。實體文字都有。係咯。跟住就我哋又儲埋一堆穿窿物洗乾淨，就話婆婆幫手收咗衫啦，幫手摺下襪啊咁樣。即係其實就係俾佢話有份參與繼續做家務，佢都有 contribute 嘅，咁佢都會有啲滿足感咯。咁另外頭先講開，好多人咧成日會問我，其實呢個每月1萬嘅婆婆成日戴嗰個聽緊乜嘢啊？咁樣嗰個 headphone 其實係助聽器嚟嘅。佢試過入耳式嗰啲，佢戴咗唔舒服，可能 V 啊。咁後尾我哋買咗一個咧係藍牙，其實佢最主要我嚟睇電視啫嘛。嗰個藍牙嘅擴音器係駁住電視，咁佢開到爆100度，我哋出邊開30度聲都冇問題，兩個 channel 嚟嘅。因為之前試過未買嗰部機之前咧，佢聽唔到，要開電視開到100度，晨早開睇粵劇，我哋住村屋嘅，我哋唔介意都驚嘈到啲街坊啦，係咪？咁同埋呢啲都有機會造成糾紛噶嘛。我後尾分享咗之後咧，好多同路人都成日問，係啊，我就因為咁樣又同阿爸嘈交，因為佢聽唔到，跟住話要教到好大聲，有咩辦法啊咁？咁我哋原來就買咗嗰個助聽器，咁就嗰個助聽器就呢一個，咁佢就係插住個好似遙控嘅機仔咧，咁就帶住個 headphone 聽，佢就好清楚咯。咁所以都成日見到婆婆帶住個 headphone 就係點解咯。咁另外就另類嘅多感官治療啦，我婆婆嗰陣時咧，啲屋企人俾咗啲利是佢就擺咗喺個床頭櫃度。佢有一個階段咧，係每一日一開呢個櫃桶咧，就會自己識得攞啲利是出嚟數，數完之後咧，佢就會加我有幾多錢咁樣，跟住我又會問佢你夠唔夠錢飲茶？佢話夠，咁請唔請埋我啊？請，咁佢嗰日就好開心啦。一開始嗰一日，佢就覺得我自己有錢啦，仲可以請人飲茶啦，身心富足咯咁樣。咁佢嗰日個心情就好靚。係啊，咁後期又會發現佢中意數銀紙數錢之後咧，就洗乾淨啲 coins 就俾佢分下類啦，數下啦。早期都仲可以加到啲數嘅。咁過年又叫佢入下利是啊，不過我哋都要 check 翻佢有冇入多咗，入多咗唔緊要，最緊佢入少咗，跟住俾咗封吉嘅人就唔係咁好啦咁樣。咁就發現原來可能佢哋經歷過戰亂嗰班老人家咧，對於有錢傍身呢一樣嘢，佢哋係一個好大嘅叫做 comfort 啊，係啦。雖然佢唔會點樣用到錢，但係原來佢知道有錢喺手咧，佢嗰下佢會有個安全感喺度。咁所以就我哋發現咗婆婆呢個特質之後咧，就係向呢條路嚟行啦。如果唔係我哋買啲計數簿俾佢咧做練習咧，佢畫兩嘢就唔畫咯。所以試過好多次早期嘅時候，所以我婆婆就係反而呢一啲係佢唔會做嘅。咁另外就都有啲多感官 cushion 啦，都可以買下嚟玩下啦。咁另外咧，我婆婆發現咧，就係佢好中意小朋友嘅，即係佢好中意同小朋友溝通啊。咁我嗰時就會嗌嗰啲喂，有啲邊個有啲我契女，帶啲小朋友過嚟啊。同埋有個階段就會如果天氣好咧，我4點零鐘咧5點到咧，我哋就會帶婆婆坐出去門口。我哋村屋㗎嘛，因為隔離咗有啲細路仔會出嚟玩啊，咁佢就可以睇住啲小朋友，佢又好開心。即係如果有人大家會聽過就係娃娃治療，就真係抱住個假 B B，咁我婆婆會知道嗰個係假 B B 嚟，佢仲好醒。咁佢與其俾個假 B B，佢不如俾個真 B B 同佢玩。雖然未必日日嚟，但係久唔久同佢玩，佢就都好開心嘅。係啊，隻貓啦，之前呢隻小寶啦，如果大家有印象，我都阿寶爺啦介紹過喺我啲 page 度。咁但係寶爺其實當初領養佢翻嚟咧，係真係都係因為婆婆嘅，就係疫情期間冇得出街，冇得翻日間中心。咁 even 我哋大部分都係時間喺屋企，但係講真，一日24小時，冇講24小時，12小時，婆婆醒咗，
同佢互動得幾多時間啦，疫情咁多年喎，咁我哋都會攰噶嘛。咁但係佢又冇互動又唔得喎，驚佢衰退喎。咁點想諗下啊？人哋買嗰啲電子貓、電子狗，因為婆婆太醒，佢會知道係假嘅。咁我就只去不如領咗隻真啦咁樣。咁啊機緣巧合咧就遇上咗小寶。而小寶其實接翻嚟我哋屋企嗰時咧，都已經12歲啦。我哋當初以為佢10歲，都仲有好幾年，因為反而佢太 BB 咧，我自己咧，尤其是唔敢 commit 啊咁長遠嘅事，因為幾年後喺邊發生咩事都唔知。咁反而覺得一隻大啲嘅貓 OK 喎，最主要係我嚟陪婆婆啫，幾年咪幾年咯咁樣。咁點知小寶同埋嗰個階段，我已經學緊一啲叫做生死教育嘅嘢。小寶其實係俾婆婆早走嘅，佢前年定上年就係前年走。咁佢喺我哋屋企2年幾3年，就啱啱好疫情嗰個階段，疫情完咗，佢完成使命，佢就走啦，去咗貓星啦。咁所以係小寶嘅存在同埋佢個離世咧，係都喺我哋原來準備婆婆走嘅階段咧，有個好大嘅幫助，即係俾我哋好似 prep 咗一次咁啊。因為佢嘅走，佢反而佢又係腎病走嘅，係啦。我嗰時仲要日日幫佢打水，打地下水。咁嗰時係經歷咗日好唔開心嘅階段啦。但係嗰時就接觸過啊，原來係咁一個屋企人，即係媽媽都我哋屋企人走，我個心情嗰個經歷係咁樣嘅，經歷咗一次。咁我嗰時就再知道啊，如果到婆婆走嗰時，我哋會點咧咁樣。所以小寶係除咗換伴之外咧，喺婆婆嘅離世係有個好大嘅功能角色，佢而大家係唔知。佢本來就咁肥，定係你哋養到佢？佢本身都肥嘅，後嚟嚟咗我屋企就再肥咗少少咁啦，好食好住咯。媽都養到咁靚。跟住點知咧，婆婆見佢呢幅相好和諧啦，其實有時擺小寶喺台面咧，婆婆第一場捧佢落地，但小寶就好彩夠重，就捧唔落，同埋佢好淡定，一隻好淡定嘅貓，佢又唔會咬婆婆，所以我曾經有諗過係帶小寶去做 doctor pet 嘅，但係我嗰時開始有忙又照顧婆婆，我就冇時間帶佢去做 training，其實係 train 我啊嘛，唔係 train 佢，咁所以我就冇時間就咁我話好啦，咁你繼續做婆婆專屬嘅 doctor pet 啦。咁第7課係啦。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就係care plan 照顧規劃係啦。咁頭先有分享過，就可能我本身自己係都係做 planning 出身啦，咁樣更加知道嗰個 planning 嘅重要性。因為 planning 入邊咧講緊都係啲講 budget 啦，我要做 pitching 啦 ，pitching 就係budget 大家好清楚啦。pitching 就係因為我父母先至係主照顧者，同埋佢哋係長輩啊嘛。咁經婆婆嘅一啲嘅 decision， 或者我要買啲乜嘢咧，因為嗰個財政大權喺我媽咪度，咁我要過我媽咪嘅。咁佢有啲乜嘢佢覺得唔使啦，咁麻煩又貴，咁佢會 bang，跟住我點解咧？我買張靚啲嘅浴椅喺屋企推嚟推去，唔好買啲冷冰冰嗰啲咁核突啦咁樣。但係嗰啲哇幾千蚊喎，同幾百蚊喎，咁我就要諗辦法，又要去 pitch 佢。跟住或者係嗰時婆婆跌完之後要去，我想送佢去嗰啲叫做離院支援嘅服務住1個月，嗰度又唔平啊，幾萬蚊。跟住媽咪話係咪真係需要啊？翻嚟屋企咪得咯，慢慢會好翻㗎啦。因為以前試過一次大意外都係咁樣咯。咁但係我就要做咗好多嘅分析啦。後尾都要講話啊，原來長輩可能佢哋唔知道，冇我哋而家吸收咁多嘅資訊啊。我哋在座咧，其實透過大眼或者透過其他我哋可能係唔同嘅 chat group，我哋唔同嘅網絡係掌握咗好多嘅資訊，好唔好或者係對自己家庭點樣好，我哋可能會知，但係長輩佢哋冇接觸過，或者其他家人冇接觸過，佢哋真係唔知，咁咪跟翻佢哋自己一般嘅照顧嘅概念去諗咯，或者係去覺得話啊唔需要就唔需要咯。
但係我就係嗰種鍥而不捨，我唔係咧，呢個真係好嘢嚟嘅，我就要再重新話俾佢知點解，我真係要做 analysis pros and cons 咁樣要講，咁好幾次咧最尾都俾我講成功咗嘅，咁到後期啲咧佢哋。我亦都得到佢哋嘅信任，我覺得呢個好感恩，係佢哋早期好多嘅 questions，好多都話哇係咪真係要咁樣？到後期都話得啦，佢哋已經去到得啦，你搞啦，係啦，你計咗條數，你話翻俾我哋知啦，集翻數啦，你唔夠錢你就邊個就話我知啦，即係尤其是啲大數其實係啲媽咪啊、啲舅父阿姨佢哋嘅集資嚟㗎嘛，我都要交代翻俾佢哋。咁除咗交代我父母之外咧，我婆婆有5個仔女，所以我係要向海外嘅stakeholders 咧都要去報告翻啦、講翻啦。每一次婆婆入醫院啊，或者係買咗啲有啲咩重大嘅決定啊，我都要話翻俾佢哋知啦。咁所以我都會係一路做緊呢個嘅中間人嘅角色。咁care plan 嗰度頭先講啦，係啦，budget 啦，pitching 啦，另外就係同姐姐夾假好重要啦，姐姐幾時放假？因為我爸爸媽媽佢哋貼身照顧婆婆唔係咁方便，同埋未必夠力去搞我婆婆，咁所以就係唔係姐姐就我噶啦。咁所以姐姐雖然個僱主係我媽咪爹哋，但佢請假係要同我傾嘅，同我傾咗先至再同我爹哋媽咪去攞假嘅，尤其是去放大假，係啦。咁都要去互相夾嘅。咁另外就好多去覆診啊，各樣嘢啊，我哋點樣去安排啊？咁當然去到有個階段咧，我都會有學識一樣嘢，就係預設照顧計劃，或者係甚至乎有個 term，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就係照顧者預設照顧計劃。即係嗰個計劃唔係俾個老人家㗎喎，嗰個計劃係幫照顧者去點樣照顧。舉個例就係可能嗰陣時COVID 期間，我明明日常生活好好地嘅，我突然間中咗，我俾人捉咗去隔離營，我冇得喺屋企1個星期。咁本來我係做緊主要照顧者嘅，咁嗰個老人家點算咧？邊個去即刻 pick up 去照顧佢？佢啲藥係擺喺邊？食啲乜嘢？尿片買晒，用完晒喺邊一度買？我點樣講定俾一個可靠可信嘅人知？因為我可能未必會即時再同佢溝通到噶咯喎，而個老人家係要繼續生活，咁我可以點樣做咧？咁如果預先可以做定呢一個嘅安排同埋夾定，或者揾定一個可靠嘅人，俾定心理準備去咧，咁就 very good 啦。如果唔係就到時其實有啲人即係身邊嘅人，我會相信係會願意幫忙，但係佢哋唔知道可以點樣幫。咁呢個喺我哋屋企就其實係一路係我開始參與咧，係一個我堅持嘅嘢嚟嘅，就係分工嘅同我爸爸媽媽，因為佢哋本身先至係主力照顧者，我係支援角色，加上我又返工，仲有工人姐姐。咁有啲人就話：你後生搞掂晒啦。但原來我曾經都以為係嘅，因為我都想佢哋唔好咁辛苦。但後尾我都感受到原來我做晒啲嘢咧，佢哋好似有啲失落啊！即係佢哋明明有啲位我可以做到嘅，但係我又過分擔心咗佢。即係例如譬如推輪椅咁樣，我有一次問爸爸：如果俾你想嘅話，你有啲乜嘢想我同你一齊去做啊，或者係去準備？佢話我都想去上下堂，我都想去學識下點樣去推輪椅。平時係你個口講，當然就都好多知啦。但係話如果我都有機會同你一齊去上堂嘅話，有啲乜嘢我都可以一齊幫手。即係原來佢哋都即係會有呢一個嘅心意，係想一齊分工㗎。咁所以我就更加堅持到我乜嘢我唔好自己攬晒上身，因為我發現可能自己攬晒上身咧，我自己會出事，又要兼顧工作，又照顧，又呢樣嗰樣咁樣。咁如果雖然佢哋係長輩，我都想佢哋唔好咁辛苦嘅，但我就會同佢哋去傾話大家分工。譬如我媽咪就係 keep 住係佢好中意煮飯嘅，繼續佢煮飯咯，買餸咯，佢嘅動力嚟嘅。我爸爸就係陪玩嘅，車出車入嘅，係啦，好多呢方面嘅安排。咁另外最後一課啦，係啦，呢個都好想係啦，同大家就係真係要照顧者。照顧自己，真係自己做到某一個位係會壓力好大嘅。
我當初其實點解開始喺點解大 BB page 會出現咧？又同大家講，係有部分朋友可能知，係本身係一個 private page 嚟嘅，就同屋企人頭先我講有啲親戚大部分喺外國啊嘛，咁即係之前嘅話咧，大家都好常會將啲家事啊有啲乜嘢咧，就會擺上 Facebook， 咁跟住就係有關人等就可以知道啲 update 咁樣，本來 private 嘅。跟住就開始就係加埋啲好友入去啦，有啲舊同事啦。跟住因為我除咗講哥哥發生咩事，又開始講話用緊啲咩服務啊，乜乜乜啊。跟住佢哋就喂呢啲嘢我個朋友都係照顧者嚟嘅，佢可能有用喎，可唔可以 share？ 我話你咪 share 咯。但係你private 喎 share 唔到啊，係嘛？咁點？我你要轉個掣啊，轉咗個個屋喎，咁就得我話好。咁就突然間嘣一晚。係啦，由 private page 就轉咗做地球屋，就大 BB page。咁又不知不覺中又唔知點解係地球屋之後咧，發現好多嘅我唔相識嘅同路人又 add 咗入嚟喎。跟住同路人包括好多，當然好似大家咁係照顧者嘅又有，醫專社工又有，唔同背景嘅朋友都有咁樣。即係或者係有啲係畢咗業嘅照顧者又有，或者係有啲年輕啲嘅照顧者都有，好多唔同嘅 background，咁大部分都係照顧者為主啦。咁跟住我就又喺度識到一班新朋友，同埋嗰時又開始睇到係其實係大家原來冇乜機會可以去傾偈啊！即係之前未有大 chat group 嗰陣時咧，大家冇乜機會去交流喎，所以我哋嗰時有幾位朋友都係其實係大銀色嘅，好珍惜係大家可以面對面結識到嘅機會，跟住大家啱傾咧就交換埋 contact。我建議大家一陣間傾完啱傾咧，真係不妨大膽啲同身邊嘅朋友係啦打多個招呼，交換下 contact。日後咧，我有好幾位好姊妹、好朋友啊、照顧者咧，都係咁樣識翻嚟嘅。咁大家會之後會 keep 住會聯繫啦，久唔久會約下出嚟啦咁樣。咁就因為譬如 Facebook 咁啊，真係覆都未必覆得晒咁多 message，同埋傾唔到咁多偈。咁可能久唔久反而出嚟飲下嘢啊，或者係真係有需要幫忙嘅話，大家會好體諒、好知道，又可以即刻回應，又可以大家互相幫下手。咁呢一個係，所以自此咧，大 BB page 係我一個識朋友同埋一個減壓嘅地方嚟嘅。你見到係又寫，唔係又寫，我寫嗰啲咧，其實我係自己一種抒發嚟嘅，所以我都鼓勵大家有啲乜嘢咧都可以分享下。係原來抒發咗之後咧，又會大家有回應喎，咁樣係發現自己唔係真係得自己一個嘅，身邊有好多同路人啦，有唔同嘅支援隊伍啦，有好多唔同嘅天使係可以幫我哋一齊嘅。咁所以亦都要揾自己嘅方法去，即係每個人嘅減壓方法好不一樣，但係都真係要揾個機會、時間、空間去錫下自己先咯，真係要錫好自己 find well 先至可以再照顧其他人。咁所以呢個就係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8堂課啦。其實文文講嗰8樣咧，係每一樣扣一樣，其實全部都係扣住，即係嗰個同理心。其實我哋點解有自立支援啊？咁我好中意話，即係我同我媽咪做生活化嘅認知訓練啊！即係頭先講扣紐啊，我成日同媽咪玩扣紐嘅拉鏈啊，唔容易㗎。其實即係對於腦退化嘅病人嚟講，但係呢啲嘢咪就係練下訓練下佢啲眼啊，即係或者係我都去 make sure， 即係我都去即係睇下媽媽個視力係咪 OK 㗎？佢個手有冇OK 啊？係咪一啲小手機啊？最中意練小手機㗎嘛？但係可能練小手機穿珠仔，今日佢就唔係太啱啦。但係都有好多其他嘅生活上嘅嘢，譬如我媽媽係家庭主婦，咁咪摘菜咯，摺衫嗰個夾即係晾衫，你俾佢做咗。我媽媽係行動唔方便，因為佢跌親，咁佢唔能夠去晾衫噶啦，已經唔能夠出去晾衫，咁咪褪後一步做咯，就做夾衫啦，或者除夾啦、摺衫啦。咁我媽咪我都幾意外就係佢有個衣架，佢會嗰個勾咧係要同個方向嘅，即係佢原來係即係每日喺度提我哋唔好限制佢咯，係啦。
同埋就係唔好犧牲佢，因為原來我成日都會即係如果我去覺得佢係咁㗎啦，佢跌親坐低煮唔到飯㗎啦，就坐喺度啦，咁佢咪可能會有情緒問題啦，係啦，咁可能就係點解冇食，即係唔需要食藥，就係我哋平日點樣去照顧佢、訓練佢，就係每日喺度幫緊佢。我都好中意講，即係成功感、滿足感，其實每一個人都需要嘅，我哋都需要，佢特別需要。咁點樣去俾到成功感、滿足感咧？就係俾啲嘢佢做啦，係啦。即係你嘅親人，你係最熟悉佢，咁佢最中意乜嘢，你俾佢繼續做啦。即係有啲嘢我哋 creative 啲，我都係喺日間中心度學咗好多，即係佢哋一啲訓練，但係唔係樣樣都啱我媽咪，我就去改下佢，有啲咩喺屋企可以做。即係啱啱我老師人都話，咦10月1號，琴日放假冇中心開㗎嘛，我屋企已經係一個護老院嚟㗎啦，係好犀利嘅。係啦，咁係啦，好似曉蕾咁講，揾翻一個半個幾個，即係同老人揾支援係好緊要。咁我哋就可以襟捱啲啊，係啊，襟捱啲。我想回應 Maggie 一樣嘢，就係關於即係關於唔係放假，係係啲訓練嗰啲咧，即係專業人士有佢哋一套，我唔知在座有冇專業人士啊？唔好意思啊，如果就算睇到，我試過有一次婆婆有個唔記得咗 PT 定 OT 嚟幫佢做評估啦，咁啊喂婆婆舉高手嚟睇下，婆婆望住我，佢話婆婆舉高隻手啊，婆婆望住我。跟住我媽咪等，我婆婆好為食㗎嘛，大家都知。嗰次唔知買咗啲砂糖桔定咩攞個桔啊，識唔識啊？食嗱，跟住就喺度舉手啦。咁呢個動作咪就係治療師要個動作咯。佢想睇下婆婆舉唔舉手啫嘛，舉唔舉到手啫嘛，舉到啊，但係佢唔聽你啫嘛。我哋有時啲餸咧，你見我分享過幾次片咧，婆婆幫佢食係擺呢度，特登咧，我哋就將佢最中意食嗰啲擺到最。咁樣咯，咁佢咪做緊伸展動作咯，係啦。你叫佢跟指令1、2、3、4做伸展，佢唔會睬你，但係反而呢一啲投其所好，我哋即係都係嗰個嘅概念，跟住就將佢 apply 翻到老人家可以理解或者係願意做到嗰個方向去做咧，咁就會相得益彰多啲嘅。咁起碼叫做拒絕嘅機會都會少啲。咁咧，我而家想咧，一人咧有一杯紅豆沙咧，我哋為即係一齊好似英雄劍咁樣啦，享受呢杯紅豆沙。係啦，都祝福大家，多謝大家，加油！